唱返首主題曲先。食得招積，地方舒適，美食出色，價錢超值，揾食去 market。快啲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啦 ！Goodie， 今日我區又嚟到街市揾食，你哋認唔認得係邊個街市啊？認得？唔認得？就係祐漢街市啦。不過就唔係平時去開嘅熟食中心，呢度係街市2樓嘅空中花園。聽講呢度可以買到3餸飯，只係20蚊咋。等我哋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啲餸就係放喺呢個大盤度，有蓋冚住，都幾衛生。有肉有菜有雞蛋，仲有啱啱炸好嘅雞扒同埋豬扒添，梗係要分塊啦。除咗外賣之外，仲可以喺對開嘅露天茶座堂食。今日唔係太熱，又唔係太凍，又冇落雨，亦都唔係太曬，啱晒坐喺度慢慢食。姐姐仲好好人，幫我打開把太陽遮添。呢個就係我嘅3餸飯，賣相都唔錯。你睇下幾多飯，一定食得飽。炸雞扒唔怕乾柴，保留到肉汁，仲配咗啲好似照燒汁嘅醬汁。炒蛋好似好普通，但係其實要炒得好都唔易㗎。呢啲蛋都炒得幾滑，但係又唔會油冧冧咁。啲菜都煮得啱啱好，唔會煮到腍晒。呢度嘅環境肯定冇得輸啦。而3餸飯嘅份量你都睇到啦，都好足。味道方面呢都唔錯，呢個味道好特別，好熟悉啊！令我覺得好溫暖。係咩味道呢？啊，係家嘅感覺啊，係媽媽嘅味道啊！雖然款式唔多，但係姐姐話呢，每日都會轉菜式噶。唔知點樣上嚟，一陣話你知啦。呢度叫上流茶寮。頭先我食嗰個3餸飯就係是日午餐，20蚊咋，加多杯咖啡或者奶茶都係10蚊，仲有點心食添，通通都係16蚊咋。下次過嚟飲個早茶先。食完飯之後，仲可以去另一邊玩下添。你睇下佢哋玩得幾開心，帶大家睇下有啲咩玩先。滑梯仔啦，搖搖馬仔，又有車仔同埋充氣玩具。哇，好大粒嘅一個啊！我最中意玩呢一個噶啦，我砌，我要風馳電掣啦！噗噗噗噗噗，搖搖搖搖都愛婆翹，外婆話我係好寶寶，俾1毫子我買紅棗。點樣上嚟呢個2樓空中花園呢？可以經 E 出入口搭 lift 上去2樓就可以直接去到噶啦。如果經小販區呢邊呢，經過呢條通道入到去街市，喺左手邊搭 lift 上去2樓，一出 lift 轉右，喺呢度出去就係空中花園啦。右邊係兒童遊樂區，轉左就係露天茶座，得閒過嚟平啲啲超下咯。Goodie，食得招積，地方舒適，美食出色，價錢超值，揾食去 market。